真係冇用啊！成日諗佢大咗時嘅。姐姐早晨。早晨。我要2盒牛奶、1磅麵包、4包餅。咦，阿婆又係你啊！你今朝啱啱先買過牛奶、麵包同餅嘅喎，又買？我今朝未落過街。吓？唔係喎，你今日真係嚟落過買嘅喎，我仲見你着住呢件格仔衫添。亂噏，嗰件衫係新嘅。唔該。唔使。牛家，我明明今朝見過佢嚟買嘢嘅喎。咦？佢未找錢喎，阿婆你未找錢啊？你係你睇，係。今日買咁多餸。係啊，嗰啲仔女都啱翻嚟食飯啊嘛，好重啊！得我幫你手啊！得啦得啦。唔係啊，話啲仔女翻嚟食飯，今日又話啲仔女翻嚟食飯。誒，冇鎖到門嘅。喂，阿仔啊，嗰個人又嚟咗啊！嗰度換房間入邊鎖咗啊！咁點啊？係咯，我好驚啊！係咯，我講你明唔明啊？係咁啦，係咁啦，你快啲翻嚟咯喎！哦。喂，楊叔咩嚟嘅？阿李生。喂。冇啊！我頭先睇個閉路電視，冇乜人都即係三鋪人都入，佢都係呢座大廈嘅人士啦。咁啊，你睇嗰度門都有似冇俾人爆格喎，會唔會話唔記得咗鎖門出街咧？有鎖門嘅仔，你當我傻嘅咩？咁啊唔敢，我都會夠膽當你係傻㗎。咁啦，交俾我啦。媽你冇整親啊嘛？我哋一齊翻去啊！唔該晒。阿仔啊，我好驚啊！哦，唔好諗咁多啦，冇乜嘢嘅，下次記得鎖翻門咪得咯。翻坐陣先。哦。我幫你拎啲去廚房啊。好。今晚睇緊咩電視劇啊？你冇用睇下咯，呢個垃圾咁都唔好睇嘅。係我好耐冇上去睇啦。啲糖水食得啦，煮好啦，趁熱食啦。喂，好啊。未，阿爸都未翻。咁阿爸？係咯。阿爸走咗好耐㗎咯喎。哇！個雪櫃咁多嘢嘅，揾嚟揾去都冇位喎。唉，點解啊？開細佬。喂，咩？仲有對家陣？係，好唔掂喎。咩事？頭先聽得到佢食糖水嗰時，佢話等阿爸先食喎。係啊，呢個你又衰啦，講我驚阿媽唔開心啫。喂，不過話時話今日媽咪咧，佢翻屋企嘅時候，咁佢就鎖咗房門，佢以為鎖咗屋企對門啊。咁收尾阿楊生保安員嚟到解釋咗件事啊，冇事，原來佢自己鎖錯門啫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媽咪呢排都有啲怪怪地，你自己點睇啊？咪咯，我都覺得係。其實你睇下後邊啲碗，你睇個垃圾桶，出邊成堆塵都未抹，雪櫃又塞滿晒啲嘢，一日又走去落去買2次數，都唔知佢搞乜鬼呢排。